大家好，我係 Emily。我今日咧諗住講關於我盲腸炎嘅經歷啦。我咧係由上年暑假7月就開始發生嘅。咁首先講下乜嘢係盲腸先啦。盲腸咧係因為我哋人類進化咗啦，而唔用盲腸嘅功能，所以佢就變咗冇用嘅一 part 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啦。咁盲腸炎發生咧係因為有食物棘住咗喺個盲腸裏面而導致佢發炎嘅。咁我點樣有盲腸炎嘅咧？我懷疑咧係因為我食咗一個變壞咗嘅粽啦。咁我第一日我食嗰陣咧，我咧已經係肚屙同埋肚痛啦。咁我一直肚屙到去第3、4日啦。去到第4日咧，本身個痛咧喺肚臍嗰邊啦，之後慢慢咧係轉咗落去下邊右手邊下邊嗰度啦。咁我咧第4日嗰陣咧，我係瞓覺又瞓唔着，總之我瞓覺轉身嗰種都好痛啦，之後起身行路嗰啲都痛啦。咁我一直痛落去嘅。咁去到第5日嘅上午同埋下午咧，我係一直有發燒啦。我係發燒到102度啦。咁去到夜晚咧，我就覺得好似唔掂啊，就一定要去醫院檢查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咧係去咗急症室嘅。咁個醫生咧就幫我做，即係撳下我肚嗰啲位置啦。咁咧佢就見到我右邊好痛啦，佢就叫我出去就做抽血先啦。之後驗血驗完之後個結果咧，佢就同我講話，因為我有太多白血球啦，咁就應該係關發炎事啦。變咗我去醫院裏邊檢查啦。咁去到醫院咧，我就去咗照超聲波同埋去咗驗尿啦。之後我就瞓咗喺張病床上面啦。咁個醫生咧就行咗入嚟我嗰間病床啦。咁佢就同我講話咧，我嗰個症狀咧就係盲腸炎啦。咁我嗰個盲腸炎其實係急症嚟嘅，因為嗰日係星期5嘅夜晚啦。咁我就諗住第2日星期6再翻嚟醫院做手術啦。但係點知咧，個醫生同我講話咧，如果我再唔做，即係如果我唔留喺個醫院裏邊咧，我係翻屋企嘅話咧，咁我個盲腸咧就會就係爆啦。如果爆嘅話咧，我就會成身都係即係會成身都會有細菌感染啊，即係就會死啦。咁我咧係等咗差唔多半個鐘頭之後，我就做得手術啦。咁個做手術嘅期間咧，就係差唔多用咗3個鐘嘅。咁我係差唔多凌晨嘅4、5點做完手術嘅。咁我起身咗，即係我係醒咗嗰一刻咧，我係好暈暈頓頓嗰種啦。咁而且我係一覺瞓到天光嘅。之後我係食嘢咧，係只可以食啲好流質嘅食物啦。我記得醫院咧係俾咗幾包嗰啲果汁俾我，同埋幾包嗰啲啫喱，即係嗰啲啫喱俾我食啦。咁我喺醫院期間咧，我咧係每日都有起身咁行一個圈，喺臥樓層度行一個圈咁啦，咁就幫咗個傷口快啲好返啦。咁我係喺醫院瞓咗3日2夜嘅。我係出院當日我係即刻又沖涼啦，因為我係隔咗好多日已經冇沖涼嗰種啦。個醫生其實同我講話濕水都冇所謂，只不過唔可以去游水啊嗰種嘅。咁我就有沖完涼之後咧，我係有再鋪多層紗布喺上面嗰種啦。咁我都係有正常咁樣生活嘅，只不過唔可以太激烈嘅動作啦。我出院嗰陣咧，個醫生咧係有俾藥俾我食嘅，我好似食咗1個月，我唔肯定啦。有一種藥我記得係藥丸啦，另一種藥係藥水啦，超級難飲啦，即係真係勁頂唔順嗰種啦。咁我出院過咗1個禮拜之後咧，我就翻咗去醫院度拆咗我個膠布咯，就係咁啦。其實我而家都係佢係有3個傷口㗎啦。我而家咧係仲有個疤痕喺度嘅，不過我都唔介意有疤痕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